咧就會講下我哋嘅 Minecraft Java Edition 嘅更新啦。Wait a minute. OK， 好，咁我哋咧即刻嚟做一個新嘅世界啦。咁我哋咧一開始嚟到呢度咧，你哋會見到咧，我哋咧就有我咧就有咧呢個嘢同埋空氣嘅，咁係究竟係咩回事咧？咁咧就係咧，我哋咧首先咧首先梗係要開一個，首先肯定要開一個 command block 啦。/give， 咁咧我哋咧就例如攞個 diamond 嚟 dirt 啦，然後咧我哋咧就要 item model， 然後咧我哋咧就要 type 例如type air 咁樣咧完成。呢個就得啦。好，咁咧我哋就會有一個空氣嘅泥土啦。或者咧，我哋咧就要呢個啦。咁咧打任何嘢咧，佢都會有一個missing texture 嘅。咁就係啦。然後咧就講一下我哋嘅更新嗱。咁咧喺06A 嘅話咧，我唔算都開咗07A 嚇。咁06A 嘅話咧就咁呢個06A 呢個嘅更新係更新咗啲咩咧？咁咧我哋咧呢個佢呢個蟻草叢嘅話咧，佢人哋係話咧係會長喺沙漠㗎啦，已經可以。好，然後咧就係仙人掌花啦。同埋螢火蟲灌木叢嘅米。係呢個，係呢一個咧，
係會生成喺嗰個沙漠啦，係啦，啱啱講錯咗嚇，唔好意思啊，啱啱講咗。同埋咧，仲有一個仙人掌花嘅係咪啊？對咗呢個。咁咧，佢咧呢次咧就加入咗呢個仙人掌花啦。物品藍色雞蛋，好，咁咧我哋呢個藍色雞蛋嘅話咧係有咗嘅。Blue egg 啦，咁咧我哋嘅 blue egg 嘅話咧，藍色雞蛋，好，藍色雞蛋嘅話咧，我哋咧係會生成出個當地嘅一個雞啦。唔好意思啊。咁咧，佢呢度嘅話咧，就會有呢個藍色雞蛋嚇。仲有啡色雞蛋。係啦，佢會生成出當地嘅雞。有教你唔瞓。好，然後咧，我哋就有一個 missing texture hat。好，唔講廢話，我哋咧就繼續翻我哋嘅呢個更新。我冚咗電腦，我瞓覺。啱得佢瞓2分鐘就醒。好啦，咁咧呢個雞嘅話咧，啱啱都介紹咗啦。遊戲規則嘅話咧 ，allow fires take away from player， 咩嚟嘅咧？我都唔知。啱講下佢啫，又買食買。我婆婆又唔知去邊度嚟。我都唔知係做咩。可能係想係咪想咁樣㗎？
即係話咧，佢係唔會射到嗰啲玩家嘅，係啦，佢係唔會射到啲玩家嘅，就係啦。好，然後咧，我哋咧呢度咧就。